你喺街上面見過最勁嘅 DIY 改裝單車係邊部呢？呢部呢，我見過令我印象最深刻嘅改裝單車。佢中間嗰個正方框呢，我相信係佢自己燒焊上去嘅。我估唔到呢部車原本係咩牌子咩型號，因為從佢啲接位啊，嗱佢嗰個中間嘅接位我真係估唔到。佢後邊有少少似大行 Fox 嘅，但係應該唔係大行。行 V 夾好厲害啊！仲要半內線噶，啲線咧喺啲管裏邊穿嚟穿去又穿翻出嚟，見到？我見過呢部嘢咧喺街度行啊，仲載緊貨，不過唔係載呢部單車，厲害勁！網上啲片成日話改裝單車，你幫襯單車鋪咧嗰啲叫做換零件升級，呢部先至係真正嘅改裝單車。